好，咁我哋嚟到第二部分嘅解答題，第一題啦。咁呢，呢題就話你要將佢化成部分分析。咁但係呢，又因為分子嘅最高次項大過分母啦，所以我哋要將佢化為真分析先。咁點樣化成真分析呢？我哋就需要用長除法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第一步呢，就要將佢變成長除法先啦。咁咧，我哋寫翻好佢呢，就係 x 3次加0加 x 再加0。咁呢度呢，就係 x 平方減 3x 加2。咁我哋就呢個係 x 啦，咁呢個就係 x 3次減 3x 2次加 2x。咁咧，大家要記得呢個位咧係減嘅，所以咧寫翻落呢度係 3x 2次減 x 加0啦。咁我哋下面呢，繼續啦，咁呢個位我哋就要係加3，咁所以就係 3x 2次減9x 加6啦。咁寫翻好呢，就係 8x 減6啦。OK，我哋得到呢條式之後呢，就開始將佢化成部分分析啦。咁我哋就要寫 x 加3再加8x 減6 over x 平方減 3x 加2啦。好，咁呢條式之後攞到我哋切啦。咁你就切寫呢度，我哋就切8x 減6 over x 平方減 3x 加2呢，等於8x 減6。咁不過我哋將佢變成十字分解啦，咁就會 x 減1 x 減2。咁呢，寫翻好啲，咁就係 x 減1加 b over x 減2。好，寫完到之後啦，我哋就開始就解啦。咁呢，就係 8x 減6 x 減1號 x 減2。我哋將呢度呢通分，就係 x 減1 x 減2啦。a 乘 x 減2加 b x 減1。咁我哋就解，咁呢，佢就會等於8x 減6啦。a x 減2加 b 括弧 x 減1。咁但係唔知點解約走咗呢？大家移項你就會發現佢哋會一齊約咗啦。咁所以我哋繼續化翻開佢呢，就會等於 ax 加 2a 加 bx 減 b。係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就移翻好啦。我哋將有 x 嘅放埋邊，咁其他呢就放喺後面啦。咁我哋就開始解啦。咁呢，有 x 嘅呢邊，咁呢就對應呢個啦。咁另一邊呢就對應呢個。好，咁我哋解呢就係8等於 a 加 b。咁負6呢就等於負2a 減 b。我哋呢解得呢就係，我想詳細少少呢，就係咁，呢個 b 就等於8減 a 啦。我哋代翻落去二式，代翻落去二式就會得到負6等於負2a 減括8減 a 啦。咁等於減8加 a。咁 a 呢就等於負2啦，b 就會等於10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嘅答案得到出嚟係 x 加3減 x 減1分之2啦，再加10over x 減2啦。咁呢個呢就係完整嘅部分分析啦。